我哋聽日有乜嘢要做啊？我終於得咗啦，阿媽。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した。本身咧，我哋架機咧係0055嘅機嚟嘅。臨飛之前早2日收到話褪遲咗，去到3點半，咁都已經係非常之鉗啦個時間。咁然後去到現場咧，狂風暴雨，跟住行雷閃電嘅關係咧，我覺得心知不妙。點知啱啱咧見到連個閘口都取消咗。我聽到啲消息好似話架機而家飛咗去澳門，因為 land 唔到。咁就啱先聽到啲，我唔知有冇聽錯，聽到話有10個鐘，我唔知係咪10個鐘之後先有得搭。但係即係我哋今晚基本上就會白過，都係第一次遇到啲咁強嘅情況。24 hours later， 我哋過呢個未到24小時，又翻嚟呢個機場啦。本身005，而家去到0120，希望今學真係飛到啦，因為已經嘥咗1日 ，total 1日嘅時間。希望下一次我再揸起部機，我哋拍到嘅 shot 係喺東京。好開心啊！我哋終於成功抵達日本啦！大佬嘥咗成日，其實計埋差唔多2日。唔好俾唔開心嘅一日破壞咗你之後嗰幾日啊嘛，所以好彩我哋最後都嚟到日本，咁就其實已經餓到面青口唇白，所以而家第一餐築地海膽老虎，揾個經濟啲嘅食法先，呢個好似幾經濟啊！係咯，就呢個咯。海膽正常發揮，但係呢一餐唔知點解冇想像中咁好味。不在公眾電話亭內或周圍放置花束或其他花卉擺設。冇錯，我哋嚟到今日嘅第2站，就係尋找佢女神雷傑顯巨人。第一站就係呢一個電話亭啊，電次同雷傑相遇嘅第一個場口啊！你睇下佢幾唔捨得。好，我哋就去下一個場口進發，就呢條斜路啊，上嚟到呢個葵樓啊，好興奮啊！好撚開心啊！我終於得咗啦，阿媽。我咩得多？咁所以話鄭秀文多 fans 係真嘅。點解係鄭秀文 Chainsaw Man 啊！哦，OK。呢條漢仔死啊嘛！顯巨人嘅雷傑篇啊，呢個旅程就完結啊，真係好開心。我哋齊晒4個。係啊，4個打卡場景。就係呢度企喺上面，呢個就係佢俾天使射嗰個位啊。係啊，講真咧，我唔係 fans 咧，我唔係好記得，我淨係記得好鹹濕嘅泳池嗰場。就係咁啦，一眼睇晒，都叫做乾淨舒適。返酒店擺低完啲嘢之後，我哋就落去醫肚啦。呢一餐真係完全係意外發現，想講個蝦同埋個洋葱係好食到不得了，同埋咁樣食法，我哋個餐幾多錢？1300一個人，1350 yen 一個餐，即係60幾蚊港紙，係但係勁好食。本身係純粹諗住落嚟買個飯嚟，跟住之後順便食少嘢，估唔到意外發現間咁好食。哇！我嚟到呢個台場啊！朝聖數碼暴龍嘅聖地啦，而家一出到嚟就已經見到第一個聖地啦，就係呢一個巴士站啊，同埋呢度咧啲屋咧全部都好似太一住嗰啲樓咁啊，
終於都嚟到數碼暴龍嘅聖地巡禮啦，好開心啊！呢個就係個富士電視台啦。如果睇數碼暴龍，一定會認得呢個位。我12年前係有去過噶，不過已經係太耐之前。嗰時係學校啲遊學團咁啊過去參觀咗內部，但係嗰時係冇為意呢個就係數碼暴龍個取景地。跟住啱先個 Bro 幫我 remake 咗 Last Evolution 嘅嗰一場喺呢個海濱公園。喂，睇啊！我哋聽日有乜嘢要做啊？聽日發生嘅事，未來發生嘅事，我都唔知。不過我哋而家會睇高達。晴れの日ばかりじゃないからたまに冷たい雨も降るけれど好熱啊，太一！因為夏天啊嘛。太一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哋第一次見嗰陣發生嘅事啊？我又點會唔記得喎？哇，係好靚嘅風景啊！君を崩せばつかる壁を熱いことを武器になるから太一啊，你好似成長咗好多。你就一啲都冇變過啦。晚餐時間，今日我哋食呢個骨腐鳥居酒屋，啤啤佢。我老 best 今日咁 hip hop 係因為太頻撲啦，就有少少唔舒服咁啦。同埋啱先喺海邊幫我揸機，有啲吹親嘅。係啊，日本就比較涼，都冇帶外套。辛苦晒。Yeah， 今日我哋好齊人，好齊人。Yeah， 大家一齊坐喺度。居酒屋。Yeah， 食串燒。食串燒。Yeah， 食串燒。好似好出色咁。居酒屋。Yeah， 食串燒。食串燒。食串燒。唔夠脆我覺得。Not bad but not good enough。試下豆腐先。冇特別。今日我哋好齊人，好齊人，大家一齊坐喺度。居酒屋。Yeah， 食串燒，食串燒，食串燒。真係純粹一間居酒屋咯，啲打工仔放工小酌一杯嘅地方。我
我哋嚟到代木公園啦。代木公園係有一種好令人放鬆嘅感覺，同埋好有宮崎駿嗰啲動畫嘅嗰種味道。反正我自己係幾喜歡嘅，所以就今次我老 Best 陪我過嚟。我哋希望喺代木公園裏面可以揾到間 cafe， 可以飲杯凍啡啊，坐下 chill 下。買咗咖啡，但係佢話係屎水，等我飲下係咪先？屎水即係屎水，好撚苦喎，同埋冇咖啡嗰陣香味咯，完全。濕鳩咖啡豆咧，沖完杯 espresso 出嚟溝水溝冰咁樣咯，冇特別，得個苦字，但係講真係屎水。喺日本其實都好少揾到真係好飲嘅咖啡。我哋少揾嘅。大自然嘅聯繫啊！即係呢個景咧，我係會覺得突然間衝隻恐龍出嚟咧，都完全唔出奇。Harry Potter fans 兼呢個雷文克勞嘅學生，見到呢個櫃係好興奮嘅。而我係揾到2個戰利品，我勁中意。Shut up and take my money。講真，比想像中細杯，因為我之前喺大阪嗰個環球影城嗰度係大杯好多，但係試下個味先。撩咗個心願咯，因為之前喺環球影城嗰度飲，真係可能嗰時仲細個，一飲完覺得好難忘。但係而家就可能年紀大啊，真啤酒對我嚟講吸引。同我原本條褲基本上一樣，不過佢呢條有得束腳，買咗一條褲同一件衫。之後喺中野行咗陣，就到咗晚餐時間啦。真心嘅酥包我覺得幾好食。我哋食完呢個燒肉啦，好耐冇食放題同食到咁 Q 飽，好飽。質素基本上都唔錯，但係個刀工感覺差少少，即係啲肉嘅厚薄啊，啲牛脷咧切得太大塊，咁但係佢又俾把鉸剪嚟剪嘅，整體上都還可以咧，同埋仲平過第一餐，佢有啲介懷。喺香港嘅時候，我哋間唔中會打開 YouTube 播下東京街頭嘅直播，所以今次專登過嚟揾下個 camera。你見到個 cam 㗎嘛？呢度咯，喺個下底。哦，除非唔係咯。
成就解鎖。老 Best 病咗嘅關係咧，所以而家我自己一個出去行下，咁我就有個地方想去嘅 Creative Museum Tokyo 啊。最近咧就做緊細田守先生嘅一啲作品展出啊。咁大家都知我非常中意數碼暴龍啦，而數碼暴龍嘅第一部同第二部大電影《滾球獸的誕生》同埋《我們的戰爭遊戲》咧，都係由細田守先生去監督㗎。有啲興奮，有啲期待，但係點樣入去嘅咧？因為個展咧係20號先至開始展出，咁但係都嚟到呢個museum啦，冇理由唔上去睇下㗎。原來今日係冇開嘅，唉，好 sad。Souvenir 嘅嗰度啲人準備緊個展，冇辦法。只能怪自己又冇睇清楚，成日都係咁，咁就唯有離開啦，拜拜啦，可惜睇唔到。晨早出嚟做傻仔，食咗個白果之後，咁而家咧就去淺草會合我老 Best 啦。等到我老 Best 啦，我哋而家就入去呢個雷門寺裏面，仲有2個小任務啦。其中一個任務就係還翻呢個槍閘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去呢個就嚟拆嘅全法院通嗰度拍多最後少少 footage。7月就會拆噶啦，咁所以今次一定係最後一次過嚟。入到嚟我就見到回收古宅嘅嗰個地方，咁我就去還咗先。呢度寫請將舊古宅放入去裏面，咁就放低。任務完成。6000円。41號41一抹啊！啱啱咧就抽咗個籤啦，咁我就用 AI 翻譯咗一下呢個籤文嘅解釋，有少少係警示咁樣啦，就話你身邊雖然好多機會或者事物，但係目前卻難以掌控或運用自如。呢個意味住望到，但係唔一定捉得住。需防損半邊，提醒我做事咧要預防損失，唔好過於貪心或者冒進。凡事留有餘地，以防虧損。家鄉煙火類就話呢個原意指防範火災，要留意內心唔好太浮躁，保持內心嘅安定，比追求外在嘅嘢更加緊要。最尾就係祈福此安然。當我感覺到唔順嘅時候，就可以誠心祈禱，保持謙遜同平和嘅心態，最終先可以獲得安穩。願望咧目前比較難實現，需要長時間等待。如果身體不適嘅話咧，復原時間會拉長，要耐心調理。失去嘅嘢咧就難啲揾到，所以就放低個執着啦。旅行嘅話咧就話呢段期間旅行可能會不順利，敬請留意。機場嗰度都已經棘咗好耐，希望可以順利翻香港啦。感情同人際嘅話，目前嘅結果可能不如預期，建議唔好強求關係嘅推進，先維持現狀。呢個就係即將清拆嘅全法院通。同我老 Best 最後喺呢條街嗰度同框下先，但係其實呢條街之前都唔係經常行，即係會經過咯，但係唔會好專登過嚟行呢邊。因為老 Best 咧就有啲唔舒服，所以咧我就自己一個去晴空塔嘅上邊望呢個全景啊。
想影一影富士山。咁咧我就買咗4點半嘅飛，第一次上晴空塔嘅高處嗰度睇景。それでは東京スカイツリーをお楽しみください。聽講呢個 lift 50秒就上到去最高嗰個位。哇哦！理論上咧，富士山就喺後邊啦，但係因為個陽光嘅角度問題咧，其實唔係好認得出邊一座係富士山嘅。喺咁高望住成個東京係幾震撼嘅個感覺，但係呢度咧應該唔係最高嘅，因為最高嘅位咧應該係要再上去上邊個天望回廊嘅。而家喺呢個晴空塔350米。上緊去450米，上多100米，唔知個觀感會差幾遠，因為都好似貴成嚿水啊！世界一のストライカーを目指す最高の原石どもが集う場所。世界一のエゴイストがなければ世界一のパワー上得勁快啊！皆さんには世界一のエゴイストの活躍、その瞬間の目撃者となってもらう。到咗啦！哇！上到嚟個感覺真係高好多啊！呢個景色，如果你中意睇啲好高嘅景觀嘅話，係絕對推介嚟睇睇佢嘅。晴空塔個專櫃度揾到個數碼暴龍盲盒，睇下會抽中啲咩先。一抽就抽中咗阿古獸啊 ！Oh my god！ 阿古獸啊，開心啊！嗰日夜晚，我哋喺地下街嗰度鋸咗個扒，食得地下街預咗味道係麻麻地㗎啦。眨下眼，幾日嘅旅程就嚟到最後一晚。人生係一個寫好嘅劇本，只係咁啱演到呢一幕。呢一幕係接受，接受天氣不似預期，接受好多嘢都可能會事與願違，但係只要繼續行落去，個天一定會俾你睇到更美麗嘅風景。我哋而家咧就去緊市川市動植物公園啦，就睇呢個攀池君啊。因為咧，阿 Alan 我老 best 一直都留意開呢個攀池君，不過都眨下眼，佢年頭嘅時候爆紅，到而家其實都應該大個咗好多啦。同埋聽講都梗係甩咗隻玩具，咁但係趁佢未大晒之前，我哋就專登搭咗個幾鐘車，就希望可以
目睹佢嘅真面目啊！又而家喺呢個植物公園嗰度行緊過去啦，行咗20幾分鐘，終於嚟到呢個四川市動物園啦！我終於明點解佢推薦搭巴士啊！咁啊，一般如果你就咁行嘅話，你冇拖喼咧，其實都還可以嘅，就係行好多嘅山路啊嗰類咁嘅東西啦。咁但係因為我拖住喼咧，所以係行得會比較吃力少少。園區都比較細同比較舊，啲動物住得，我覺得都唔算係一個好舒適嘅環境。咁但係最主要都係有班池軍啦，咁有見到疑似係佢嘅物體嘅，但係又唔係好確定，因為始終冇一隻毛公仔，佢就係一隻普通嘅馬騮。好啊，咁我哋就參觀完呢個四川市動物園啦。我哋好努力咁樣 hea 咗2-3個鐘，而家出發去機場。整體上今次好似做咗好多嘢，又好似乜都冇做過。去咗踩咗好多點咯。以前就因為可能睇日劇就會放到好大，哇！一切都好美好。但係其實嚟多幾次咧，即係可能我哋窮遊啦，即係窮遊就預咗㗎啦，當體驗呢個生活咯。食嗰啲嘢就比較普通咯，就唔係話食啲咩高級餐廳咁樣。但係就算冇食啲咩特別好西，我都肥咗成血。呢個就係最明顯 physically 嘅收穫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先唔會錯過嘅新片。逢禮拜4直播啊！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哇！睇下條友做咩？幾撚核突喺度除鞋。